啊！有下世嘅話，見今世都快到咁上下，當時有瓜就嚟往生正好啦，準備嫁賓，你哋挨住我喺度講罪疚，勸你遲都陪我過，你哋唔明我幾多嘢未做得夠，突然就走，都覺得好難受。我才病兩個又怕面對親友，但喺我生前又點會怕出口啊？喂，阿仔啊，我真係要走啦！阿女啊，喂，我真係要走啦！喂，老友，我真係要走啦！喂，唔係啊，我真係要走啦！係唔捨得，咁點啊？唔掛住你哋？唔係掛住，但係都要走㗎。唔係，你聽我講，你聽我講嚟，真係要走啦，真係要走啦！要走就要走，去天國嘅入口要走就要走，揾地獄嘅出口走先啊，係咁先啊，下世再玩啦，再見啊，係咁先啊，下世見啦嚇。走先啊，係咁先啊，下世再玩啦，再見啊，下世見啊，有下世嘅話，認真啲諗咁多朋友火化嘅時候，思識內疚，未試過相對最尾難堪到不似人哋開始反省，但係我諗唔明啊，親情嘅物業要離婚啊，就係悼念我嘅原因嘅話，全佢全整先係最緊要，我頭七報夢佢陪你到聽朝，喂，我翻嚟啦頭七，係啊，有冇掛住我啊？喂，係啊，我哋聚下舊啦，啱咩話你全部得閒飲茶啊？我走嗰陣時，一定係個個喊晒口㗎嘛？點解我喺度嘅時候嚇冇人理我嘅嚇？流淚轉身要走，仍然活着要再生加油，墳前悼念掂一掂手，離別你我終參透，和俗世揮個手，拜拜，撒喲啦啦各位親友，名利富貴不帶走，這凡塵萬物看過都足夠，走先啊，係咁先啊，下世再玩啦，再見啊，下世見啊，下世見啦嚇，走先啊，係咁先啊，下世再玩啦，再見啊，下世見啊，有下世嘅話，該估送俾你呢首永烈版嘅係咁先啊，呢版。